落樓就係旗杆公園，咁靚一個景觀咧，啱唔啱你胃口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巨寶接 channel， 我係嘉琪。今期嘅節目時間咧，就繼續同大家分享景觀靚盤啦。咁我而家身處嘅位置係位於石岐區嘅一個旗杆壁道啦，往前少少其實就係旗杆公園啦。所以你住喺呢一帶嘅話咧，其實生活模式係非常之豐富嘅，日常可以遛狗、散步、露營，並且咧時不時仲可以參加下一啲市政嘅活動，因為旗杆公園嗰邊啦，經常會搞一啲燈光節啦、電影節啦，同埋戶外嘅一啲市集等等之餘，所以嘅話你住喺呢度咧係唔會擔心會悶嘅。咁而且呢個位置咧，佢嘅配套嚟講亦都係相對於成熟，因為佢係正正經經屬於我哋嘅市中心位置石岐區嘅。而我哋今日介紹嘅項目嘅話咧，就係距離我哋一條馬路之隔嘅香檳水岸啦。上兩期嘅一個景觀系列嘅話咧，其實同大家分享過兩個景觀靚盤嘅，分別係幸福回四期同埋我哋嘅柏盈里。咁佢望嘅景觀嘅話咧，其實係我哋嘅旗杆河支流獅教河。而今日嘅項目香檳水岸嘅話咧，佢係正面一線光景面對我哋嘅母親河旗杆河嘅。呢一個河面嘅話咧，更加寬闊、更加整潔，並且呢一條路咧，佢係一河兩岸嘅景觀帶嚟嘅，並且佢係一個示範地段，所以嘅話咧，佢嘅工程都係會做得比嗰兩個樓盤嘅樓限嘅話咧，係會好翻好多嘅。咁配套方面嘅話咧，我哋項目臨近嘅兩條主幹道係我哋嘅興中道同埋喜灣道，所以如果揸車翻香港咧，10分鐘嘅車程就可以快速接駁到深中通道嘅出入口啦。附近仲有3個中港直通巴站點嘅富華酒店啦、萬象匯啦，同埋我哋嘅交通大廈。咁商業嘅話咧更加豐富啦，因為呢度3公里內嘅話咧係覆蓋咗有5個商圈嘅，利和廣場、華發商都、天河購物廣場、大信新都活同埋興中廣場。如果你話想買餸煮飯咧，其實往前少少咧就係我哋嘅鞍山市場啦。所以你住喺呢度嘅話咧，無論係生活上邊啦、商業上邊啦，定係話交通方面嘅話咧，都係非常之成熟嘅一個配套嚟嘅。咁我哋今日嘅樓盤嘅話咧，佢現時嘅情況就係總共7座，全部開賣啦。當中嘅樓王單位3座咧，就係我哋今期嘅主角啦，因為佢係最靠近出邊，亦都係最靠近江邊嘅一線望江景，而且佢喺市中心呢一個地段擁有咁成熟嘅一個配套，咁靚一個景觀之下嘅話咧，佢單價咧就肯定係唔會平嘅。咁價錢嘅話咧，目前係有做特價活動嘅，不過特價活動嘅話咧係低樓層5樓以下啦，單價係10999可以搞掂，但係精裝修交付嘅。咁如果你話想買高樓層更加開揚、更加靚嘅景觀嘅話咧，單價就要去到16000蚊起步啦。咁呢個單價嘅話咧，確實喺中山無論係邊一個地區嚟講咧，都係比較貴嘅。咁佢嘅產品力如何？我哋而家即時上去睇睇。呢個景觀大家睇下值幾錢？可以喺評論區話我知啊嚇！呢個景觀嘅話咧，我覺得確實係無敵，確實係 OK 嘅。咁首先第一個同大家介紹嘅一個單位啦，就係位於我哋3座樓王單位16樓嘅一個示範單位樓層嚟嘅。咁就同大家介紹翻呢一個積數先，佢係136平方啦，同埋呢一棟咧，佢亦都係只有2個積嘅啫，都係純改善戶型嚟嘅，136同埋138。咁我哋而家就行到翻我哋嘅門口啦，一步一步咁樣同大家逐步去介紹呢一個嘅戶型嘅。咁首先呢一個嘅話咧，136平方佢係做到咗鏡像戶型嚟嘅。呢一個01戶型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啦。然之後對住嘅嗰個咧就係我哋嘅138平方啦，2梯3火，相當於嗰個戶型咧，佢係做到咗專梯專火嘅。然之後呢一邊嘅話咧就係1台電梯服務2個業主噶啦。咁就經由我哋嘅大門口啦，翻到嚟經過呢一個過道咧，就係見到有一個預留嘅一個鞋櫃嘅位置嚟嘅，並且佢係做得比較大，而且佢過道嘅話咧，其實都係有啲長度喺度嘅。咁你後期就算係比較多鞋啊，或者係比較多衫嘅話咧，都係可以掛翻喺呢一個位置嘅。行入嚟嘅話咧，就可以見到佢整體嘅一個戶型佈局噶啦。佢呢個大積數啦，做嘅係樹廳嘅設計，動靜分離，都係比較經典嘅一個戶型嚟嘅。首先我見到佢呢個位置咧，做埋餐邊櫃同埋我哋嘅一個置物架之餘嘅話咧，佢仲有成差唔多2米嘅一個過道嚟嘅，所以佢開間咧其實
係夠足嘅，亦都證明到佢嘅呢個戶型嘅話咧，佢實用率係比較高嘅。然之後轉過嚟嘅話咧，就嚟到咗我哋嘅廚房啦。136平方呢個廚房嘅話咧，其實可以講話係中規中矩嘅啫。特別係呢一個位置，我而家企緊嘅空間嘅話咧，佢係佈建嘅生活露台部分嚟嘅。咁而家嘅話咧，係相當於變成咗一個洗手盆、洗菜嘅一個位置啦，所以先至會顯得呢個廚房嘅話咧，稍微比較大嘅，同埋你其實真係後期用嘅話咧，我覺得唔係話特別就手嘅啫，因為佢呢個空間比較窄，再加埋佢個採光窗咧係單獨拍埋一邊嘅，佢仲要整咗咁樣嘅櫃喺呢度，所以下邊空間係可以擺到嘢，但係咧就只能夠擺到啲比較細啊或者比較矮嘅嘢，所以其實就唔係話特別之就手噶啦。呢度咧就係預留嘅一個雙開門冰箱位置啦，你擺單開門都 OK 嘅，因為佢呢個位置咧唔係話整得比較深啊，都係比較淺嘅，所以呢度裝飯啊、擺電飯煲或者係炒菜嗰陣時嘅話咧，你嘅手踭就比較容易碰到你嘅雪櫃噶啦，所以覺得呢啲係少少嘅設計缺陷。如果真係要住嘅話咧，後期要改佢先至會住得更加舒服。然之後行到翻嚟咧，呢一個空間就係我哋嘅飯廳位置啦。咁而家擺嘅係一張比較大嘅4人台嚟嘅，咁你後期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坐4到6個人啦，係完全 OK 冇問題嘅。再貫穿翻到嚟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大啲嘅嚇，所以佢嘅客廳開間咧係去到成差唔多5米嘅開間嚟嘅，4米7左右啦。所以呢個位置你擺一個超大型嘅梳化咧，係完全足夠位置嘅。坐喺呢度望住出邊嘅光景，簡直就係一種享受。光景嘅位置嘅話咧，我哋再行出嚟欣賞多一次啊嚇。其實呢個光景系列嘅話咧，我一直話希望今個星期嘅天氣會好啲，再好啲。但係嘅話咧，都係不盡人意啊嚇。但係嘅話咧，都係有少少驚喜喺度嘅，因為可以見到嘅話咧，好多白鷺喺度飛緊啦。白鷺呢一種生物咧，佢對於生態環境嚟講，佢嘅要求係非常之高嘅，所以可以足以證明到呢一邊嘅空氣好啦，環境清新啦，所以長期住起身，特別係對於養老嘅人嚟講嘅話咧，亦都係一種優勢嚟嘅。咁望翻出邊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見到我哋嘅好多嘅一啲城市地標啦。嗰道紅色嘅橋嘅話咧，就係中原高速噶啦，下邊仲有一條路嘅係我哋嘅南外環路嚟嘅，所以交通方面嘅話咧，特別係對於需要出境嘅朋友嚟講咧，係好方便嘅。經由呢一條路上去，然之後往後少少，大概10分鐘嘅車程咧，就可以去到深中通道嘅出入口噶啦。咁對面嘅呢一座比較矮少少嘅建築體嘅話咧，係屬於一個比較早期嘅小區，亦都係比較出名嘅南波灣嚟嘅。對於一啲香港或者澳門嘅人嚟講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熟悉噶啦。然之後呢一座嘅白色橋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中山路啦，亦都係可以經由我哋嘅博愛路啦，可以快速接駁深中通道嘅。所以你無論係往邊個方向行咧，都係可以快速翻高速啦，翻到深圳或者係翻到香港嗰個位置嚟嘅。咁呢一個陽台嘅空間嘅話咧，足以睇到咧係非常之大嘅，並且有一半嘅面積係做咗全贈送嘅，你後期亦都可以做翻一個風窗，然之後呢個位置咧擺翻個茶台啦，或者好似擺翻咁樣嘅一張爛梳化喺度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呢個景觀咁靚，我哋要將洗衣機擺喺呢一度啊，就有少少嘅遺憾啦。所以後期如果要整嘅話咧，就整咗一種隱蔽啲嘅，或者係內嵌式嘅話咧，會更加之靚仔，因為佢而家已經冇生活露台噶啦。OK， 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活動空間啦。咁靜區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入去睇翻先。經過我哋嘅客廳啦，然之後第一個介紹嘅就係我哋嘅廚房，第一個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部分啦。洗手間咧呢度嘅位置可以見到佢嘅門係做得比較迷你嘅。呢個門如果係體型大少少嘅話咧，可能過呢度嘅時候就已經比較難受㗎啦。呢個位置佢進深係非常之長啊嚇，睇翻佢嘅一個採光先。咁其實採光嘅話咧係唔 OK 嘅，因為佢嘅進深實在太長啦。並且個採光窗咧就比較少，仲貼埋紗窗先，所以你後期咧又一定要整翻啲瓦數比較大嘅燈嘅，都有做乾濕分離啦。咁洗手台嘅位置就會比較長啦。如果你要改嘅話咧，後期建議大家改翻嗰種二進式嘅會更加好洗啲。呢個位置啦，再剝大啲，然之後呢度就係我哋嘅洗手盆啦，然之後經過一個平均位置咧，先至嚟到我哋嘅馬桶位。咁樣嘅話咧，我覺得動線會更加之流暢，更加之舒適。OK，睇翻佢嘅房間先，第一間房咧，就係呢一間房啦，咁136平方嘅話咧，佢優勢就佢嘅戶型優勢嘅話咧，其實所有嘅房間都做得好大嘅，因為佢嘅飄台位置全部都係剝晒之後交付到俾你嘅。咁呢一間房咧，佢景觀就係望翻我哋自己內園嘅景觀嚟嘅。咁講實話嘅話咧，其實都係採光一般嘅啫，因為我哋而家仲專登冇開燈影俾大家睇嘅，因為有少少部分嘅話咧係俾隔離棟嘅4座擋住咗啦，同埋呢一邊望前去嘅話咧，仲有一個空地喺度起緊樓嘅。
起得比較高嘅話咧，可能光線就仲會爭翻少少噶啦。所以如果話大家唔需要咁多睡房嘅前提之下咧，其實呢間房都可以攞嚟作為一間功能房去使用嘅。然之後對住過嚟咧，呢間房就會相對舒服翻好多啦。並且佢嘅大細亦都係會大翻少少嘅。而家擺嘅係一張1.5米嘅大床啦，仍然可以做到好寬闊嘅三邊落床。然之後飄台位置同樣駁咗，上邊咧亦都係冇我哋嘅一個頂梁喺入邊嘅。咁同埋同大家講翻先，而家佢呢個3座咧，但係精裝修交付係送埋你全屋嘅呢一個中央冷氣機嘅。所以你後期嘅話咧，就可以慳翻一筆裝修嘅費用喺度啦。景觀我哋睇翻下，佢嘅景觀就同我哋嘅主露台景觀係一樣嘅。所以你可以喺呢間房咧，每日瞓醒或者係瞓覺之前都可以見到天空啦、城市景啦，同埋呢個咁靚嘅一個光景喺度嘅。仲有2間房。嗱，呢一間房嘅話咧就會細啲㗎啦，呢間房可以攞嚟作為兒童房去使用嘅。咁擺嘅就係一種1.5米嘅大床啦，都係可以做到咗三邊落床嘅，因為佢嘅飄台位置係駁咗嘅。採光就其實同啱啱嗰間係一樣嘅。然之後呢個位置就可以擺翻我哋比較大型少少嘅書台喺度啦，其實都足夠位置。對住過嚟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空間啦。睇翻主人房嘅床嘅大細先，擺嘅係1.8米嘅大床嚟嘅，並且咧仲擺咗一張床尾凳喎，過道仲要咁闊。呢個過道嘅話咧，亦都係去到1.6米，接近1.8米左右嘅闊度嚟嘅。所以呢個位置咧仲可以整埋電視機喎，所以你話喺度瞓住覺睇電視嘅話咧，其實都係 OK 嘅。睇翻佢景觀啦，呢個景觀咧就係呢一個戶型入邊最有優勢嘅一個景觀嚟㗎啦。而家都仲有好多白鷺喺度飛緊喎，其實好安靜啊呢度。雖然話樓下真係就係馬路，但係呢度嘅話咧，佢玻璃全部都係做晒咗雙層嘅隔音玻璃嚟嘅。所以如果話你真係覺得有少少嘈嘅話咧，關起窗之後其實影響都唔會話特別大嘅。就睇翻佢嘅洗手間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嘅企缸位大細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嚇。咁佢嘅長度咧，其實就唔係話特別長嘅，因為呢個位置係突咗出嚟嘅。正常呢個位置係唔突出嚟嘅話咧，就會更加之舒服啲啦。因為呢個話咧，其實都唔係好就手，特別係佢嘅門要咁樣設置嘅話，整翻嗰種推拉門咧會更加好用嘅，都係明窗嘅設計啦。咁大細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中規中矩㗎啦。如果話想改成大啲嘅主人房咧，其實隔離嗰間房都可以攞嚟作為你嘅一個衣帽間去使用嘅。咁到期時你將個門咧褪翻喺呢一個位置就得㗎啦，都係可以改佢嘅。呢一隻戶型咧就係今日第一個同大家介紹嘅，位於我哋3座嘅樓王單位，136平方。咁價錢嘅話咧就喺度同大家講下先。呢一個咧佢總樓層係要去到33層嘅。咁目前嘅話咧，低樓層5樓以下咧，單價係只需要10999嘅啫。咁但係嘅話咧，低樓層咧佢就在於你要接受到佢比較靠近路邊啦，可能會受到噪音嘅影響，同埋佢景觀咧就確實冇高樓層可以望得到咁多嘅，可以講話係可能睇唔到光景㗎啦。咁如果你話想要示範單位呢一個同款景觀嘅話咧，就可以揀翻高樓層啦。高樓層咧而家有我哋嘅21樓同埋23樓咧係有做特價嘅，單價去到16000幾蚊起步。咁總價嘅話咧，其實係去到220萬嘅。咁如果你話再高翻少少嘅話咧，單價甚至係去到18000左右㗎啦。咁我個人嚟講嘅話咧，就冇咩必要啦。你揀翻21、23或者低翻少少嘅樓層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接受到嘅，因為佢前邊已經係冇遮擋冇其他樓㗎啦。樓下除咗我哋嘅綠植啦、道路之外啦，同埋我哋嘅濱江綠道之外啦，其實都冇嘢擋住嘅啫。就睇翻大家點樣選擇啦。如果你話唔係真係咁在意景觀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揀翻低樓層嘅。低樓層嘅優勢就係佢單價更加低，總價更加低，同埋咧你可以10999嘅單價就可以買到石岐市中心呢一個嘅地段，呢一個咁成熟嘅配套㗎啦。翻香港又好啦，去市場又好啦，去行街睇戲商場又好啦，都係非常之近嘅啫。咁仲有一個戶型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對面嘅138平方，比較特別嘅一個特色戶型嚟嘅。而家出發去睇埋佢先。接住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對面嘅03戶型136平方㗎啦，咁佢相當於係專梯專戶嘅。呢一台 lift 出嚟咧，只有係1戶人嘅啫，所以呢條過道包括門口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擺翻少少嘅私人物品喺度嘅。咁呢度嘅話咧就唔建議擺太多啦，因為嗰個門後邊係我哋嘅走火通道。OK， 咁入嚟睇翻佢嘅一個戶型佈局先，呢個係特色戶型嚟嘅，非常之特色。咁首先將鏡頭嘅話咧擺翻喺呢一個位置，可以見到啦，呢個係我哋嘅平面圖，亦都係我哋內牆小姐姐咧佢同我介紹呢個戶型其實叫做
鑽石型嘅戶型嚟嘅，我其實就唔知佢轉喺邊度啦。咁比較奇怪、比較特別嘅話咧，就係佢呢個廚房位置，包括係呢兩間房嘅話咧，都係打斜嚟用嘅。咁呢一個廚房位置嘅話咧，因為佢3座係帶裝修交付嘅，所以交付到俾你呢啲櫃體，其實已經將廚房嗰個部分咧整得方正㗎啦。咁但係房間嘅位置咧就係冇辦法嘅，所以呢個部分嘅話咧，後期你真係要住嘅話咧，改動嘅位置係比較多，另外投入嘅資金咧亦都係比較大嘅。所以呢個戶型嘅話咧，分享俾大家都係俾大家睇個熱鬧下，就唔係話特別建議嘅啫。咁睇翻佢嘅整體佈局先，呢個係南北對流嘅設計嚟嘅，亦都係兩邊有房啦，有少少類似於我哋嘅飛機戶型嚟嘅。就從廚房睇起，呢個廚房我覺得係會比啱啱嘅136平方嚟講咧，好用同埋靚仔好多嘅。佢相當於係一個生活露台上邊，同埋佢嘅採光非常之大啊！如果開咗呢棟窗之後嘅話咧，佢係可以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嘅。咁同埋仲有一點，如果你真係要買呢個3座嘅138平方嘅話咧，一定要買16樓以上嘅，因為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就係16樓㗎啦。下邊前邊嘅呢一兩個黃色嘅建築體咧，係我哋1棟同埋2棟嚟嘅。如果你買嘅係低樓層咧，你就會變得樓望樓就冇採光啦，同時亦都係冇通風嘅，所以一定要買翻高樓層啦。咁呢個空間嘅話咧，大家可以睇到，亦都係比較大嘅，足夠我哋去操作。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客廳部分啦。而家擺嘅係一張比較大型嘅4人台嘅餐台嚟嘅，咁後期嘅話坐6個人都冇問題，因為呢個位置仲有好寬闊嘅過道，你甚至整埋一個餐邊櫃咧都係夠位嘅。咁佢而家整得係比較窄，你再寬花少少嘅話，其實都夠，可以擺我哋嘅咖啡機啦，或者係酒架之外啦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然之後再行到翻過嚟呢一邊咧，就係我哋嘅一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客廳嘅開間咧係4.2米嘅開間嚟嘅，咁就同啱啱嗰邊差唔多啦。咁但係嘅話咧，佢會比較短翻少少。咁你梳化就冇辦法擺到太大張噶啦。佢而家呢啲梳化咧都係擺咗一個中型少少嘅梳化嚟嘅。咁過道位置嘅話咧亦都係比較闊嘅。光景嘅話咧亦都係比較特別嘅喎。但係佢呢個136平方咧，佢嘅朝向係有優勢嘅，因為佢嘅朝向係我哋嘅東北向。咁如果你話想望一線光景無遮擋嘅話咧，係西向嚟嘅，即係我哋啱啱嗰個戶型啦，所以就睇翻大家點揀啦。呢個佢雖然唔係話一線望光景啦，但係由於樓間佢夠豐富，所以咧空間都唔會覺得係逼仄嘅。嗰邊過翻少少啦，前邊嘅矮樓層係我哋嘅石岐區，然之後前面嗰個農業大廈後邊開始咧就係我哋嘅東區噶啦。所以其實呢度咧佢係雙景觀嘅，一個係城市景咧，一個係我哋嘅江景嘅一個景觀嚟嘅，就會有少少嘅唔同啦。咁同埋佢嘅面積都話冇咁大嘅嚇，相當於係只有嗰邊嘅一半嘅啫。咁你後期嘅話咧，就建議做翻一個風窗啦。而且唔知點解，我覺得呢一邊嘅話咧，佢係2條馬路夾住，覺得噪音比起身嗰邊嚟講嘅話咧，係會大翻少少嘅。所以咧呢邊係可以做翻一個風窗。咁就呢個就係我哋嘅活動空間嘅位置啦。我哋而家入去睇睇佢嘅一個特色房間先。嗱，經過呢一條過道入嚟咧，首先就係見到呢一間非常之迷你嘅房間，同埋咧佢係斜斜地嘅。呢度咧一度細嘅，然之後越往入邊咧就係越闊噶啦。所以如果你話瞓覺攞嚟擺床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冇辦法嘅。如果你真係要我住呢度嘅話咧，我寧願出去租屋住噶啦。嗱，呢間房嘅話咧真係好難受。嗱，所以咧你就只能夠話攞嚟作為一間書房啦，或者係功能房去使用嘅。咁有朋友話我可唔可以駁㗎？唔駁得，因為佢呢2棟牆咧都係承重牆嚟嘅，所以咧就只能夠咁樣去用㗎啦。而家係整咗一個俾小朋友玩樂嘅空間嚟嘅。呢度出到嚟咧，過道位置整咗一個儲物嘅櫃啦，可以放衫或者係放書櫃咧都可以嘅。然之後行到翻入嚟咧，就係我哋一間比較大嘅套間啦。佢呢個係做雙套間，然之後3個洗手間嘅。正常一開始呢個戶型嘅話咧，交付到俾你嗰陣時係5間房嘅，相當於呢度亦都係一間房嚟嘅，但係就同啱啱隔離嗰間房一樣咁細咁奇怪。所以咧後來開發商咧係將佢改咗變成4房，牆咧係直接幫你駁埋，然之後再交付到俾你嘅。然之後呢度咧就正正一個可以做一步入式嘅衣帽間啦。咁你就可以將你嘅一個化妝台啦 set 翻喺呢一個位置，因為呢個位置嘅採光會更加好。然之後呢度咧整翻排衣櫃就 OK 噶啦。再轉過嚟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嘅一個
瞓覺嘅地方啦。咁我覺得咁大一個地方擺咁細嘅一張床咧，就好唔應該㗎啦。佢而家就擺咗一張1.2米嘅床嘅啫，相當於係一個小朋友瞓嘅床嚟嘅。如果你後期擺翻1.5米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呢埲牆係可以駁㗎嚇。開發商嘅話咧，我覺得佢就對呢個戶型咧唔係話特別用心嘅，可以睇得出佢唔係話咁心急，賣得到就賣，賣唔到就唔係嗰種感覺啦。咁景觀嘅話咧，睇翻就冇我哋嗰邊嘅咁靚仔啦。呢一邊咧，所以就唔係話特別推薦嘅，都係帶大家嚟睇睇參觀一下嘅啫。呢度係整咗一排衣櫃嘅，如果真係要改咧，呢個位置就唔好整衣櫃啦。拆咗佢之後咧，會將呢一個空間顯得更加通透。如果係呢度拆埋嘅話咧，其實呢整間房嘅面積係去到咗28個方嘅，相當於係可以改造成一個超大嘅主人間咧，其實都係可以嘅。睇翻佢洗手間嘅位置先。嗱，呢度就係企缸位嘅位置啦，同樣都係要做乾濕分離嘅，就唔係黑廁，但係咧佢隔離係我哋隔離座嚟嘅，離得好近，特別係呢個位置望出去嘅話咧，係可以見到人哋隔離戶嘅嗰個生活露台嘅，所以呢度就一定要話整翻一張遮光簾啦，或者係磨砂窗紙啦，先至會沖涼沖得安心啊！同埋嘅話咧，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洗手台啦。好迷你並且咧係好唔就手嘅，呢個一定要改單鏡櫃嘅一個膠標，並且佢係單鏡嘅，佢冇櫃嘅。如果你買呢一隻咧，我覺得你抌入去裝修嘅錢咧係接近呢間房嘅一半㗎啦已經。呢度又波，嗰度又波，呢度改，嗰度又改。OK， 咁呢邊嘅話咧就係一個其中比較特別嘅房間啦，對住呢兩隻咧就係正常㗎啦，就顯得咧非常之珍貴個戶型，左右兩邊都有嘅。咁我哋就睇翻我哋嘅客廁部分先。嗱，呢個部分咧先至係我哋嘅客廁嚟嘅，入嚟睇翻佢嘅一個大細啦，明窗嘅設計。咁沖涼位嘅話咧就好窄㗎啦，唔建議整呢種門，因為空間太細，整翻推拉門會更加好。但係咧佢係預留一個位置，整咗個壁龕嘅，可以放沐浴露啦、洗面奶啦等等嘅之類嘅嘢。咁洗手盆咧全部都係整得好細，點解咧？其實非常之迷你，佢係咪想製造嗰種浪費空間嘅諗法出嚟啊？其實真係要改嘅。OK， 入到翻到嚟呢間房咧就會顯得好大啦。對比翻啱啱睇嘅嗰間房咧，呢間房就顯得無比之珍貴，好正常，空間又大啦。呢度擺床尾凳又好，或者係整翻電視櫃又好，都係足夠位置嘅。咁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正常交付俾你係全部卜晒嘅，開發商係為咗同我哋講啦，而家呢個位置咧係幫你卜埋嘅，所以佢係重新整翻上嘅啫，正常係冇嘅。咁景觀就係望翻少少嘅城市景同埋部分嘅光景，都係打斜住望出去嘅。咁你瞓呢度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望到嘅。咁翻到內邊嘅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其實飄土位置雖然可以卜，但係有一個位置比較奇怪嘅，就係呢一度唔知攞嚟做咩。呢個都係承重牆嚟嘅，所以就唔駁到啦。相當於係一個窗簾嘅軌道，但係將呢個軌道嘅話咧就留得太闊啦，所以係有少少浪費空間喺度嘅。但係你後期改又改唔到，你只能夠攞嚟放翻一啲私己錢啊，或者係擺翻啲小秘密啊咁樣啦。呢個空間嘅話咧，亦都係比較豐闊㗎啦，可以擺大啲嘅書台，或者係進身有60、80嘅一個衣櫃嘅話，其實都 OK 嘅。然之後對住過去就係我哋嘅主人間啦。洗手間嘅大細，我哋嚟睇翻先。呢個洗手間咧都係會好用翻好多嘅。你無論係比隔離嘅客廁啦，定係對面嘅嗰間客房嚟講話，都係大好多嘅。同埋呢個洗手盆咧，先至係正常一個洗手盆嚟嘅，可以擺到嘢，並且洗手嘅空間亦都係會比較大啲。然之後再行到翻出去嘅話咧，就見到我哋嘅一個瞓覺嘅空間啦。而家擺嘅係一張1.8米嘅大床嚟嘅，完全足夠大咯。因為呢個位置咧都係駁咗，亦都係有少少嘅遺憾咧。每一間房嘅呢個都係承重牆，全部都係唔駁得嘅，所以咧就冇辦法擺到嘢㗎啦。不過呢個會比隔離嗰間會寬闊翻少少。其實呢度都可以整翻個櫃嘅，可以放書架等等之外嘅咯。咁呢間房嘅話咧，佢朝向嘅優勢就係西南嘅，所以佢會更加之扯風，比起嗰對面嗰兩間房嚟講，打開咗之後嘅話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空間嘅話咧就大概係咁多㗎啦。呢間主人房咧遺憾就係呢度係光景單位，但係咧主人房瞓呢度係望唔到光景嘅，所以咧如果你真係要改，因為就呢間房，因為就嗰個奇奇怪怪嘅嗰個轉角位嗰間房嘅話咧，改成主人房會更加好用啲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咧就係真心唔推薦嘅，並且佢價錢目前都係比較硬啦，同我哋隔離嗰個136平方嗰個係差唔多嘅，都係高樓層單位啦，去到16000到2萬都有，因為2萬嘅話係你頂層複式嚟嘅。咁低樓層嘅話咧就係5樓以下10,999。
有噶啦。咁如果你真係要買呢一隻嘅話咧，就建議揀翻低樓層嘅話咧，就算啦10999咁，總價咧就只需要150萬嘅啫。如果話高樓層呢一種單位嘅話咧，就要去到220萬噶啦，就冇咩必要嚇，就提供一個意見俾大家可以諗諗佢嘅。OK， 咁戶型嘅話咧就睇得差唔多噶啦，我哋而家落翻去嘅話咧，同大家做翻一個簡單嘅總結先，轉頭見啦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呢一個項目啦，香檳水岸其實佢都有幾大嘅優勢嘅。首先佢係位於我哋嘅真正市中心位置，所有嘅配套方面咧都係已經兌現成熟咗㗎啦。就好似我哋嘅交通啦，無論係自駕定係坐高鐵定係話坐中港直通巴啦，附近都有站點喺度嘅。咁生活配套上面更加唔使擔心，樓下除咗有底商之餘，又有濕市場，往遠少少咧又可以行到商場、行街睇戲食飯呢啲咧，全部都係可以解決到嘅。咁但係嘅話咧，回歸到呢一個產品啦，香檳水岸咧，佢屬於一個舊嘅產品嚟嘅。佢主要嘅賣點，主要最大嘅優勢咧，都係在於呢一個景觀啦。咁佢而家賣緊嘅真正江景單位，其實單價咧係去到16000嘅。咁但係雖然係帶精裝交付啦，但係咧佢嘅總價其實都要去到200萬左右噶啦。咁其實200萬呢個價錢咧，已經係可以買到4代宅噶啦喎。咁但係諗翻，而家目前中山有嘅4代宅嗰一邊嘅配套有冇呢一邊咁成熟？嗰一邊嘅景觀有冇呢一邊咁成熟？咁其實又係冇嘅，所以就睇翻大家買樓嘅一個需求，究竟係更加注重一個景觀上面嘅優勢啊，定係話戶型產品力上邊嘅一個優勢啦？咁最後嘅話咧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呢一個樓盤咧，佢其實景觀確實係靚嘅，咁單價咧確實亦都係非常之貴。如果你話嚟中山為咗一個退休養老，想換一個地方，但係對呢一個地區又唔熟悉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先租後買嘅。因為嘅話咧，如果你話真係換一個地方生活嘅話咧，你唔確定呢一邊嘅一個生活節奏啦、生活環境啦、消費水平啦，同埋人群嘅接觸會點樣，所以嘅話咧，大家其實都唔使話太心急嘅，可以先揾一間你感興趣嘅樓盤租落嚟，真正浸喺呢一度一段時間，確認到自己真係中意呢個地方咧，先至去買一層樓，先至選擇喺呢度長食嘅話咧，其實都 OK 嘅。OK， 咁就講多咗啦嚇。咁今期節目嘅話咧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對樓盤感興趣嘅，可以掃描上方 QR code 聯繫我哋，帶你嚟實地考察。今期節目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